入嚟入嚟又入嚟，入嚟入嚟入嚟，入嚟。喂，但係點解個廁所好似一樣樣咁嘅？個個積都係咁噶啦，但係材料唔同。咁你睇下啦，我哋呢次咧用咗灰色嘅台面襯翻咧灰色嘅牆磚。咁啊呢啲櫃門咧，我哋就唔係傳統嘅一件板嘅，係用咗條子板延伸落嚟，跟住做咗櫃門嘅。嗱，做乜無啦啦洗手啊？廁所嚟嚟去去都係呢幾樣嘢噶啦。嗱，有鏡櫃啦，洗手盆啦，仲有個廁所，仲有我哋用開嘅雙趟門嘅浴屏。嚟啊，去睇下個廚房啦。橋唔怕舊，最緊要受。所有公屋嘅戶型咧，呢條柱肯定有嘅。咁唔打算爆個廚房，廚房肯定咁樣做噶啦。廚房做法咧大同小異啫。想抄更加多功課，睇翻我之前條片啦。再講。